辣炮製雙冬羊腩煲，冬菇加冬筍，同埋手切羊腩。我哋從科普選羊開始，再到公開執醬秘密嘅配方同埋運用。跟住落嚟，我教你哋點樣整到啖啖都係羊味精華嘅原大鄉里主廚唔係高佬雙冬羊腩煲。如果你叫我減肥，咪當我未食過飛牛皮。一講健康我就飄離，白飯山滿唔見。幾錢啊？呢啲有冇山西羊啊？綠牙嚟㗎呢隻。OK， 我揀嘅係山西羊，山西羊就要揀綠牙，大概3歲半。呢個年齡羊味充足又唔會老，最適合整雙冬羊腩煲。揀冬菇咧，就哋揀呢啲咧，嗱厚身嘅，撳落去咧係夠熟嘅，就乾身嘅，一定要揀呢啲先嚟。我哋提前1晚浸發啲冬菇先，我哋首先落少少生粉，然之後開啲水落去，利用生粉嘅吸附力將啲冬菇邋遢嘢吸附咗出嚟先。咁跟住我哋咧就浸咗佢幾分鐘之後就清洗乾淨佢，清洗咗5、6次之後啲水變清，跟住浸佢1晚。我哋咧就加滿水。然之後咧就攞隻碟吸住佢，咁呢個先係冬菇嘅正確浸法方法。件羊腩放入雪櫃嗰度乾式送停2個鐘頭排酸，跟住凍水飛水，我先放入薑葱，煲水落埋鹽之後咧，我哋放入成塊羊排落去，徹底飛水飛乾淨佢。既然飛得唔夠乾淨咧，我哋一定要撞凍水，我哋用隻筷子拮落去，冇血水出就為之飛好。咁我哋將佢沖洗乾淨，乾乾淨淨，唔會有病。咁我哋煎香咗條鯽魚之後，我哋一殼一殼咁淋啲滾水落去，大概淋3升，目的就係為咗熬過炆羊嘅湯底啊。雖然魚羊鮮係非常之夾嘅嘢，我又唔想啲魚嘅鮮味搶過咗羊嘅味，所以我唔想太早整爛條魚嚟煎佢。而家咁整就會想要到我想要嘅魚嘅鮮味，亦都唔會搶咗羊嘅香味。大概滾咗10零分鐘之後，我哋就好似屙尿曱甴咁將佢隔起備用。將呢個調配100克嘅沙茶醬、50克嘅海鮮醬、50克嘅豉油醬、九龍醬園嘅南乳25克、九龍醬園嘅腐乳50克，想個醬汁更加順滑順口，落50克花生醬。傻到唔小心放咗落啲醬汁入邊嘅黃片糖半磚。蠔油50克，跟住我哋猜勻啲醬先，然之後滗2殼魚湯落去，跟住傻到要拎翻走嘅黃片糖，繼而再猜勻啲醬。我哋炆羊肉只用生醬，唔好用熟醬，因為第一剷嗰啲醬佢會太香，好容易蓋過羊肉嘅香味，搞彎晒嘅時候就真係香過頭炷香。第二就係剷過嘅醬色水太深，賣相唔好睇。香料有胡椒、桂皮、八角、香葉、陳皮、草果、豆蔻。我哋將陳皮攞去浸水，其他香料炒香佢。香料又係唔可以過多，太多嘅話又係會冚過啲羊味，好容易香過頭炷香。炒香咗啲香料之後，我哋除咗胡椒同埋草果，其他嘅香料滗起佢先，跟住將佢放入個盅入邊，跟住好似盅啊半人半妖半機械咁樣將佢盅碎佢。最後將炒香過晒嘅香料全部放入個香料袋入邊，放埋同啲羊肉非常之夾嘅蒜頭入去，跟住啊粗中大點細，我哋啊摘翻個靚計，跟住喺市場買翻條喺萬歷年間就已經非常之出名嘅南安臘鴨髀。香港嘅廚神高榮新師傅話俾我聽，舊陣時炆雙冬羊腩煲就係要落呢啲臘鴨落去嘅，如果唔係佢就唔夠香嘅。呢啲含金量咁高嘅秘密，我都照話俾你聽啊！我哋先將件臘鴨髀飛一飛佢，飛乾淨啲油同埋啲唔好嘅味。冬菇嘅處理，我哋先將啲冬菇揸乾啲水先，然之後放翻落隻碟入邊，跟住落翻薄薄嘅一層味味好幫手風車生粉落去，然之後落翻1湯匙嘅豬油，跟住再落翻少少砂糖，又開始發傻，唔記得剪個冬菇定而家剪翻佢先，跟住用我呢隻龍爪手將佢猜勻。我哋先將啲冬菇進行煨味，然之後我哋將啲香料包掉入去，放入大概50克嘅薑片，跟住將大概買咗2蚊到劈好咗嘅竹蔗，我哋抌埋落去，跟住掉翻嗰嚿我傻到唔着褲嘅黃片糖落去，然之後一手太車埋啲山醬落去，再將呢一嚿秘密武器放埋入個煲入邊，然之後將呢一煲隔好咗渣嘅魚湯都倒埋落去個煲入邊。記住呢一度有3000毫升嘅呢個魚湯，我哋開翻着個火滾翻起啲魚湯，順便咧落啲雞飯老抽落去調一調個色，調到佢琥珀包汁色就好啦。過深賣相就唔好睇啦。飛好水加埋件羊肉落去之後，我哋浸冬菇嘅水大概係1000ml，我哋都加埋落去。新鮮檸檬葉搣開佢2塊，我哋掉埋落個煲入邊。我哋滾翻呢個湯之後，保持90零度，低溫慢煮。我哋慢慢浸佢，慢慢餵啲味入去。浸羊先至係炆羊嘅最高境界，千祈唔好用壓力煲或者大火。浸緊羊之際，我哋掉啲冬菇落隻鑊入邊，我哋輕輕將啲冬菇煎一煎香，爆香過嘅冬菇啊，一陣間掉落去啲羊肉嗰度炆佢嘅話咧，真係香過秋香啊！跟住喺煲凍水入邊咧，就放翻少少精液落去，然之後將切好咗嘅冬筍咧，我哋抌落去飛一飛水，飛走啲苦澀味。啲羊肉炆咗半個鐘頭之後，我哋就將啲唔係好受火嘅馬蹄啊、紅蘿蔔啊，先至而家抌埋落煲湯入邊，跟住就將爆到香過秋香嘅冬菇咧，
都放埋入去，啲冬筍放埋入去之後就齊齊整整一家人喺晒啲湯入邊煨味，煨多佢1個鐘頭。陳皮嘅揮發油太勁啦，我哋最後半個鐘頭先放落去，全程用低溫慢煮浸啲羊，浸咗個半鐘頭。我哋撈起件羊，攤凍佢先，然之後將所有嘅配料都撈起埋佢，跟住將成塊羊腩拆骨，跟住將呢件脊骨都起埋佢，跟住將件羊腩裁好佢，好似有強迫症咁樣將佢切成長條形，最後將啲配料夾翻落個砂煲入邊，啲羊腩齊齊整整鋪咗喺面之後，我哋攞隻隔山打牛嘅撈西出嚟，將啲湯渣隔一隔佢，我哋淋翻啲湯落去，最後再加翻啲提香點睛嘅檸檬絲上去。呢個唔係醬嚟嘅，呢個可以當湯飲啊。好啦，唔該。咁樣呢個汁醬可以當湯飲嘅古法雙冬羊腩煲就大功告成噶啦。想要秘製嘅腐乳汁配方喺評論區度話俾我聽，俾個關注我，方便你揾到我。